OK， 而家有幾樣嘢咧，你要注意嘅。平時你用嘅時候，我哋撳密碼，撳 A， 佢呢度你啲嘅燈着咗係咪？我哋平時我哋咁樣開啫嘛。OK， 所以如果你用耐咗，個 battery 會low battery 噶嘛，會少噶嘛。所以如果你平時你用嘅時候，你注意到如果呢個中間呢度嘅 low battery 有着紅色燈啦，你就愛買新嘅 battery 嚟換落去，4粒一齊換啊！呢度入邊4粒一齊換晒佢呢個 battery， 打開嚟換晒佢。OK， 嗰陣時你愛換嘅時候，你覺得你愛換密碼，你先至撳翻嗰個 reset 嘅 button 嚟換密碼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你愛注意一樣嘢，就係你嘅鎖匙。平時你用嘅時候，鎖匙唔可以擠喺保險箱入邊，因為做咩咧？萬一你嘅密碼忘記咗、唔記得咗，咁又或者嗰個 battery low 咗，或者你太耐冇開，完全冇電，你嘅呢個門開唔到嘅時候，你鎖匙喺入邊你就開唔到噶啦。咁最好咧，你嘅鎖匙咧一定要放喺出邊，放喺一個安全嘅地方。如果你遇到忘記密碼，或者你嘅電池冇電，你就用鎖匙嚟開嚟換入邊嘅 battery。咁如果你換 battery 嘅話咧，記得唔可以用嗰啲 energizer 或者係有 alkaline 呢個字嘅 energizer 或者 alkaline 呢個字就唔可以用，因為呢啲 battery 太強咗，保險箱係唔食電嘅，所以一定要用我哋普通啦，好似我哋嘅呢啲 normal 嘅 battery 啦，Panasonic Eveready 呢啲都冇問題嘅。去注意呢樣嘢，鎖匙記得唔好放喺入邊就得啦。